你呢度有2個53就穩陣噶啦。係啊，好睇下交棒之後呢，1分49啊，哇，好驚人啊！好，我哋香港隊跟住徐永恩。咁啊，印度已經打開咗接近20米噶啦。呢棒跑59秒左右啦。頭先個棒睇下徐永恩可唔可以跑翻個55追翻上去先。前邊呢，距離就好定啦，大局已定啦。係見到印度呢位選手嘅頻率啦，都相當之快，亦都冇任何嘅減速跡象啊。後面係啊，哈薩克嘅雖然唔係好抬隊，個頻率好高。即係佢抬腿又比較細幅度啊。係啊，係咪中距離選手咧？好啦，即係攬步嘅啫，都冇任何減速嘅跡象啊！見到佢個 posture 都係好穩。係咁啊，後面哈薩克斯坦嘅就慢咗落嚟啦。咁啊，交棒大概43秒2分。